各位你哋好，咁今日呢，我就會教大家呢和諧粉彩嘅製成品啦。咁製成呢，就可能譬如當係呢個咁樣就會有個公仔。咁其實呢，主要嘅用具呢就有剪刀啦、cutter 啦、和諧粉彩啦、燒字貼啦。我哋印模用嘅。咁同埋有陣時呢，我哋自己用特別嘅模呢，就可以自己畫一啲模喺度喺張紙度嘅。咁當然有一啲墊住嘅白紙，我嚟掃粉彩啦，同埋一個紙板一個板，我嚟 cutter 用嘅。咁另外我哋就有白嘅擦紙膠啦，或者我哋有啲素彩膠啦，即係我嚟一個我哋寫生用嘅啲嘅素彩膠咁樣用嘅。咁大致就仲有膠紙咁樣啦。咁膠紙最主要咧就係黐住喺個邊，遲啲咧我哋掃晒粉彩咧就會掹走嗰個邊嘅，咁就係我哋有個靚嘅框架嘅。好，咁大致就係咁多先嚇，咁係咁多用品啦，唔該。